歡迎翻嚟金手指托好，又係我梁總 in the house，有我南哥今日 OK，let's go，第一個 topic 咗啦，瞓醒咗，係啊，千祈唔好講我未瞓醒啊！好彩啊，你嘅錯知又有多少睇到你終於醒咗。因為今日我咁認真，係因為我睇到一個人神共憤嘅呢個新聞。呢一擺呢係仲緊要嘅，係有一個中學生14歲嘅男仔，咁樣佢喺書館嗰度讀書，上課嘅時候呢，佢就有一個大佢2歲嘅，佢曾經表白過嘅女仔。係大佢2歲，係係啱。個女仔係16歲嘅。啱。咁佢同佢表白咗之後，佢係俾佢拒絕咗。呢個女死者叫做葉善璇啊，佢係喺廁所嘅。咁呢個男仔就衝咗入去廁所嗰度，就亂刀咁樣插死咗呢個葉小姐啦。允許我講一句粗口先。咁呢件事發生嘅時候呢，係早晨喺讀書嘅時候嚟噶。咁其實有好多學生，有好多老師，包括行兇者，即係呢個14歲嘅男仔嘅阿哥，其實都係喺書館嗰度上緊課。咁案發嘅時候呢，就書館嗰個廁所嗰度有好多人嗌，咁個老師同埋有啲學生就衝咗入去睇發生咩事啦，仲聯手埋佢嘅當時呢個行兇者嘅阿哥一齊先制服咗呢個14歲嘅男仔，佢係當場俾人逮捕咗。為個女仔抬出嚟嘅時候，佢其實已經當場就已經係救唔翻咗。咁嗰個男仔行兇嘅時候呢，其實佢攞嘅兇刀呢，係一啲我哋嘅嗰啲童子軍刀啊。其實嗰日啊，我唔覺意係咪睇到面子書啊，好搞笑嘅，有人攞一張相嚟做一個搞笑嘅片段。佢就係攞嗰個落地去機場出國之前啊，唔係我 scan back 嘅，佢就攞咗嗰個 machine 擠咗向嗰個書館嗰度，變成咗一幅畫。佢哋嘲笑咁樣講，話而家就 Malaysia 嘅呢一個書館需要經過嗰部機先至可以去翻學。哦，機場嗰啲硬件啊。啱啊，嗰啲硬件。OK。其實你點樣睇呢？其實有啲 international school 進入嘅時候係需要 scan。其實我覺得其實係有需要開。但係如果而家咁樣係，其實會造成一個比較大嘅開支啦。咁可能可以 start with 嗰個 security 去 check on 呢個 bags 啊，或者去 randomly check，即係你唔會影響到所有學生上課嘅時間啊嘛。但係我覺得更加 effective，直頭買咗部機去啦。咁喺經濟能力允許之下，一直頭買咗部機去，先而家咁緊要 high pressure，同埋有好多都係帶違禁品嘅，係唔止係離棄，即係其他嘢。係，其實呢一樣嘢真係需要一個檢查之後再入去。咁樣就有網民問：點解學生可以帶咁多利器翻？唔止一把喎。其實喺佢嘅身上或者喺佢嘅包入邊啦，搜出嘅咧係幾把，你知唔知啊？呢個安全問題係咪值得我哋今日討論同埋考慮？我覺得係一定嘅。你咁樣睇啦，由 Zara 嘅 case 到今日啦，其實唔單止係呢一個殺嘅案件啦，仲有咩嘢呢？仲有強姦案件嘅喎，最近係啊，有幾單添，唔係一單喎，係啊，係接續咁樣嚟喎，仲要係犯案嘅唔係一個，好多 case 都係輪姦喎，大佬。即係幾個去強姦一個女仔咁樣樣啊！仲有係，即係佢係未夠18歲嘅陰公。所以係咪？其實網上都有人講啊，係咪？就其實呢啲所有嘅 negative 嘅 influence 咧，有一部分可能係來自 social media。第二樣嘢咧就係因為以前有藤鞭噶嘛，而家藤鞭都冇咗，其實係真係非常之唔好啦。咁樣當然啦，我哋有睇到相關嘅呢一啲 info 喺個網嗰度係講13歲以下唔可以註冊呢一個social media account 嘅，未落實噶啦，係未落實嘅，係未落實嘅。咁亦都有人提議講，不如用翻個藤鞭啦。其實你嘅睇法係真係恢復翻藤鞭，13歲以下可以被註冊，咁我就可以完事咧。其實發生呢啲事，第一可能係教育啦，即係可能家庭教育。即係爸爸媽媽忙住做生意啊，冇時間教啊，咁樣變咗佢哋嘅心理其實扭曲咗，係都要做啲壞事出嚟引起佢阿爸阿媽嘅注意。第二樣嘢就係唔排除 social media 佢哋比較早熟，因為佢哋可以 access 到啲網站啊、成人網站啊之類嘅嘢，咁樣佢哋就好早就已經係發現咗呢啲性嘅呢啲事情啦。學業嘅壓力，加埋生活嘅壓力，再加埋呢個科技嘅發展，都種種原因造成咗今時今日咁多呢啲我哋講霸凌啊，或者呢啲兇殺案、強姦案，都其實我覺得係有關係。我覺得呢一啲嘢，大家所有嘅教育部又好，相關嘅部門都好，都應該更加之激力去討論。其實絕對唔可以係因為好似頭先你講嘅，而家年輕嘅一代，所有嘅父母其實都係向出邊去發展噶嘛，咁樣就冇時間留俾自己嘅孩子。
咁既然冇時間留俾自己嘅孩子，咁書館就相對更加之重要咗咯，啱唔啱先？佢嘅責任係甚至乎已經係要包括埋一個 parents 應該要做到嘅一個責任。即係書館唔再係淨係傳授知識，唔可以淨係教育呢一樣嘢，仲要係呢個心理上嘅呢個平衡都要。好多時候好似我哋以前嘅書館啊、心理輔導啊呢一個部門嘅嘢，好多時候係因為你真係有問題啦，先至嚟輔導，或者你真係綁定咗老師，你真係綁定咗幾輪之後，你先佔俾嗰個輔導老師。捉翻嚟，你咩事啊 ？Guru discipline 係咪啊？會咁樣嘅樣嘅嘢。係啊，我覺得係咪可能有一樣嘢就係唔係真係咁壞先至嚟輔導，一時候咁壞嘅時候太遲咗，係啊，太遲，實在太遲。因為而家陣所有嘅年輕嘅父母都太過忙碌啦。書館係應該插手，係應該更加之激勵嘅一步去了解孩子嘅心理，同埋各方面咯。譬如網上面嘅講唔好俾你咁早註冊啊，其實可能科技部嗰度都可以限制咁嘅年齡嘅進入 Facebook 啊定係 Instagram， 作出一個 limitation。但係呢一樣嘢我就唔係咁嘅睇法。其實而家 social media 好多時候你唔使註冊你都入到去啦。I mean 佢 restricted， 佢哋有提議係要實名註冊。我有 IC 啊嚟 verify 啊咩證明係嗰個人嚟。但係呢一個國家咁樣佢嘅樣嚟限制呢一樣嘢，你嗰啲資訊啊，最 latest 嘅科技嘅資訊，你 compare with 外國嘅國家嘅孩子，其實你係 slow 咗。呢個時候而家就係講緊係快。咁當然喺而家呢個 stage 咧，係未需要做到呢個封鎖式嘅呢個上網嘅，我覺得，因為而家唔會講完全失控啦，即係我哋可能會有呢啲咁嘅案件，但係唔係每一日或者每一間書館都喺度發生緊。但係如果真係唔受控嘅時候，我哋唔排除啊，即係呢個譬如係中國，其實中國好長嘅一段時間佢進行咗佢對外國嘅封鎖，係直至到近呢幾年佢先開放翻嘅啫。其實都冇開放到邊度，都係鎖得。佢都係 restrict 咗嘅有啲，因為喺冇辦法之下，因為佢人民太多咗，佢有十幾億人，每一間書館有幾千個學生，點樣可以 restrict 到？所以當冇辦法之下，就係唯有採取啲比較偏激嘅行動。咁我哋交俾教育部同埋呢啲科技部去進一步研究。希望大家真係可以再 pay extra attentions on 呢一樣嘢。係估真係父母真係有 pay attention 嘅話，我覺得唔單止父母同埋書館都好重要。係好，咁樣今日嘅呢一個時事嘅時段就全部俾晒呢一位真係非常之可憐嘅呢一個女士啦，16歲嘅呢位女仔啦。咁我哋好進入下一個單元啦，直頭我哋今年風暴。好，到第一個 topic，你嚟講，關於到全人民噶喎，呢個係非常重要啦，非常之重要。你有冇受到益啊？肯定啦，我係馬來西亞人啊嘛。多定少啊？多少有啦。好，咁我哋大致上就講一講啦，我哋唔會好深入，但係我哋會講幾個重點。即係而家講緊係2026年嘅年度嘅財政預算案啦，好唔好？好。咁今次嘅財政預算，其實政府係打算撥出4700億馬幣嚟做嘅。4700億，哇，天文數字。OK， 咁樣佢呢個計劃其實係喺10月10號啦，早幾日播噶啦，咁樣係歷年來最高嘅一個財政預算案嚟嘅，即係咁多年入邊從來冇出現過4700億個財政預算案。OK， 咁歷年最高之餘呢，佢其實係比舊年呢係增加咗4%嘅，即係 compare 到2025年嘅財政預算啦。咁樣當中係包含咗咩呢？第一樣係公務人員嘅最低薪金佢會調整。即係 from 佢而家嘅1795蚊，佢會調整到2000或以上。第二樣嘢就係中小企業咧係會獲得呢個500億嘅融資與國家計劃嘅，即係 SME 佢哋可以 loan 啦 ，up to 500億嘅。第三樣嘢就係教育部啦 ，MOE 啦 ，Ministry of Education 會得到66.2億嘅撥款嚟建書館啊，或者係 upgrade 佢嘅。非常之好啦，就呢個時候就直頭攞個錢嚟做多少嘢啦。關於呢個學校嘅安全，係做多少嘢啦，真係要 upgrade 下。最近咁多事件係嘛，有66億 CCTV 啊，因為真係好重要呢一樣嘢。係，再繼續，仲有 Ministry of Health 啦，得到嘅係46.5億呢啲 upgrade 呢啲政府醫院啊之類嘅醫療啦。係。MCMC 就撥咗20億嚟打造呢個 AI Cloud 啦，嚟推動呢個 AI 嘅發展啦。應該愛啦，而家科技時代。仲有就係外國人購屋嘅花稅係調高至到8%嘅。8%，其實點解要咁樣嚟調高呢一個印花稅啊？我覺得其實係好事嚟。雖然佢當然佢會減少到一部分嘅外國投資者入嚟咗，因為佢起咗啦嘛，但係
同一時間佢係保障咗我哋馬來西亞人嘅利益，即係佢人哋 afford 唔到嘅時候，個屋價就會跌啦嘛，賣唔出。咁馬來西亞人就 afford 到嘅就可以買之餘，佢哋都可以做成 investor 咯，即係 local investor 啦。意思話唔需要三媽人都搬晒去個郊區咁樣啊係嘛，咁我哋咧仲可以喺入邊呢度買到屋啦。因為隨住嗰個 demand 越嚟越高，當外國人越嚟越多要入嚟買樓嘅時候，屋價就一直上。係咁嗰啲首購族就一直買唔到近 KL 附近嘅呢個屋。日日都住到遠到真係啊，咁我就好辛苦啦啊，所以都係好事嚟嘅。你有冇呢一樣嘢？某啲網紅咧就講其實達多啊，誒咁你唔可以講個名出嚟嘅啊，攞嚟達多 T 啦。咁有某位好紅嘅一個網紅咧就講，其實我哋華人其實受益就唔係講好高，係咪啊？其實咁多年嚟嘅財政預算案都會係優先 prioritize 呢個土族嘅。咁其實你嘅睇法係點樣樣咧？嗱，先講我嘅睇法啦。其實因為咁嘅樣證明我哋係夠努力啊嘛，啱唔啱啊？即係我哋唔需要咁多人 support。咁樣我哋夠努力啊嘛，打得啊嘛，可以自力更生咁樣。我哋可以夠打得咁樣再幫助到馬來西亞嘅另外一種人群咧。咁我唔係講佢哋唔努力啊，係冇亂咁寫啊。OK， 咁唔係講佢哋唔努力，咁樣落地即是落地真係比較努力啦。咁樣佢哋咁樣可能努力咗嘅，我仲需要再多啲幫助嘅。咁樣佢哋可以得到啦。其實如果客觀啲分析呢，兩種咁我覺得，因為其實佢哋嘅人數係第一比我哋多啦，啱啊，係啊。第二就係佢嘅搶夫嘅呢個茶珠其實係比較大，係政府係應該多啲支持佢哋，但係今次嘅其實係爭到有啲遠啦，土族嘅係超過100幾億去幫助嘅，包括佢哋嘅呢個企業撥款啊、企業擔保之類嘅嘢。反觀我哋華人加埋印度人加起嚟，其實都係一個唔大嘅數目。所以呢個網紅達多就有講到，其實點解華社嘅貢獻都唔比土族少？我哋帶動經濟啦，我哋嘅科技啦，唔三唔四嘅嘢啦，但係點解我哋永遠受惠嘅都係佢哋嘅咁少數目？但係你係如果今日你係首相啦，咁你會點樣個樣去安排呢一樣嘢咧？都係客觀分析啊。首先我要保存住我嘅呢掟粒炸彈俾佢。我呢個在政嘅呢個權力呢，我一定係以個78%嘅票數作為我嘅 priority 嘅，呢個係客觀分析啦。但係同一時間，我覺得係應該要有能者就可以得到更多嘅呢個支持，而唔係盲目咁樣去幫助一啲社群，甚至乎一直係我哋有一句話叫做乜嘢？叫做長貧難顧嘅。我哋一直撥款，一直幫佢哋，但係佢哋一直都冇生產力，一直都冇帶動呢個經濟，一直都冇主動咁樣去為國家作出貢獻嘅話，咁其實我哋一直養緊佢哋係好辛苦。好，咁樣第二個 topic 啦。好，我哋進入呢一個關於 EPF 啦。咁樣最近備受關注嘅就係而家唔止本地人要交呢個退休金啊，連外勞都要交退休金。其實我響工廠啊睇到呢一樣嘢，其實佢哋係幾開心下啊，因為我哋公司其實得好多 foreigner 啦，咁其實佢哋係好關注呢一樣嘢。佢哋必須要明白啊，其實呢個兩個巴加兩個巴係 for employee， 兩個巴係 for employer 啦。喺你55歲之前，你係唔可以 withdraw 嘅。即係話佢必須要 stay home 你需要55歲。唔係。哦，你可以做到半途，跟住你冇做，你辭職咗，你翻去，可能你45歲你翻咗去。OK，但係個錢 remain 喺度。I see。until 你55歲，你先可以倒翻嚟馬來西亞 withdraw 出。咁就都有人講，多外勞都係嚟呢度做10年8年喎，就翻屋企就買地就開個小生意。點解仲要將啲錢擺喺呢度呢？但係我覺得反而咁樣係惠及咗我哋嘅本地人嘅，因為 KWSP 就可以攞住呢啲再投資。係再投資更多嘅嘢。第二就係帶動埋我哋嘅旅遊業。每一年當有55歲嘅外國人翻嚟呢度提取佢嘅退休金嘅時候，其實佢係需要買機票啊、住酒店啊、翻到嚟呢度消費啊。咁樣其實旅遊業都係受惠。以我嘅分析嚟講，當然啦，呢個係好長遠啦，可能10年20年之後，但係都未嘗唔係一件好事。但係 foreigner 我哋嘅國家其實係好緊要多嘅。係啊，所以度個地方都有喎。啱㗎，我覺得你講嘅嘢係 OK 㗎，帶動呢個旅遊業咯，帶動成個經濟啦。係啊。好，咁我進入下一個單元啦。下一個單元與你同見啊。好，
咁呢個 topic 呢，就係關於裝修同埋建築界嘅呢個新聞啦。咁最近呢，就見到呢個 CIDB 其實都係喺我哋頭先講嘅財政預算案2026之下，佢配合呢個政府嘅援助，佢會開始資助本地嘅呢個人員去參加呢啲培訓嘅，即係 training 嘅培訓啦，例如 IBS、BIM Building Information Modeling 啦，都係關於到建築嘅嘢啦。仲有9000幾名嘅青年去參與呢個政府認真嘅呢個建築計劃嘅。所以喺呢個計劃之下，好多呢啲可以受惠嘅呢啲青年人就可以有 certified 到大 CIDB， 同埋佢係可以係學到最新嘅呢個建築嘅技術。非常好，下一個就係中國公司其實最近一直面遷入嚟呢度，呢個就有力啦，呢個真係有力。其實都唔止裝修行業啦，係喺呢啲攝影行業啊、餐飲行業咩行業啦。自從呢個中國面遷90日之後，的確係好多。咁今日我哋就專注喺呢個裝修啦，因為呢個 topic 係講關於裝修嘅。咁其實本地嘅業者係的確有受到影響嘅梁總，我哋今日討論下，其實佢哋入嚟係好事定唔好事呢？以你所講，我唔係講啲 point 出嚟之前，你淨係聽中國入嚟面遷90日做裝修，你會第一時間諗到乜嘢？其實我唔可以咁樣覺得，就係講中國入嚟其實係好定唔好，直頭就定義咗。我覺得呢一樣嘢必須要睇對邊個嚟講。當然啦，咁好多人講，中國入開嚟乜嘢都俾佢哋，可能佢哋嘅量又大啦，佢哋嘅技術又強啦，佢哋嘅錢又多喎，咁樣個樣入到嚟，會唔會到時候馬來西亞有人同我講，可能3到5年之後，馬來西亞都會好似中國咁轉啊？係嚟講，好似而家嚟開放俾中國人入嚟。其實係又好又唔好啊！咁樣當然唔好嘅地方，大家有目共睹啦。你呢一度賣緊嘅可能係100蚊雞，咁樣佢又可以賣你90蚊雞，咁樣呢一樣嘢係好明顯嘅一樣嘢。佢影響嘅呢，其實都係同行啦。咁其實生窯同埋蝦窯呢，暫時都係一樣，因為就算佢嚟做呢個試拎呢，其實佢都係幫本地嘅五金鋪攞貨嘅。咁佢嚟嘅用呢啲螺絲啊、木板啊，其實主要都係惠及到我哋嘅呢個五金嘅呢個行業。咁但係同行之間嘅競爭當然大咗啦，即係好似頭先梁總你講嘅100蚊，佢賣90蚊，因為佢唔使俾 EPF， 佢唔使俾呢個佢自己做定係乜嘢咁嘅情況。但係佢同一時間佢又帶動咗好似住宿餐飲，咁佢嚟呢度佢就要食啦嘛，佢就要住啦嘛。咁其實有人受惠，但係同行都會有波及到佢嘅呢個生意額。喺呢個情況之下，其實顧客究竟會唔會因為呢個價錢而選擇呢個中國嚟嘅裝修商呢？你覺得？我覺得呢一樣嘢係有機會嘅，係肯定係會有機會係因為佢哋嘅價格而揀佢哋。但係其實相同嘅嘢都係好似喺我哋嘅呢一行業入邊，其實好多時候裝修係睇你俾嘅服務係啲咩嘢，你俾嘅 ideas 係啲咩嘢，你俾嘅 ideas 適唔適合馬拉呢一度嘅人嘅呢一個生活方式。我覺得唔完全係真係因為價格而揀嘅一個合作伙伴或者一個裝修公司，所以我哋 instead of 日日淨係要比起佢邊度，我哋可以比佢邊度好，不如我哋更加之好嘅嘢就係同佢哋學習。學習之餘之後，先至嚟再利用佢哋嘅優點，再擺入馬拉嘅一個市場。先模仿後超越啊嘛，我哋非常之重要。當然啦，佢哋有啲優勢就譬如話設計啦，因為其實喺中國佢哋有好大嘅設計團隊嘅。啱。咁其實佢比起馬來西亞好多裝修商嚟講，佢哋可以設計得更快更靚啊，因為佢嘅團隊喺後面，同埋佢哋嘅技術啦，好似你知唔知好出名嘅畫嗰個山水壁畫，直頭畫喺壁嘅。啱啊。咁之前係因為有呢個90日啊，冇呢個90日嘅 restriction， 所以佢嚟咗係要買飛機票啊、坐地鐵啊定係乜嘢交通啊，同埋住宿冇咁方便啦。係，而家佢係可以直頭過嚟。係啊，唔需要咁考慮咁多呢啲 visa 啊，呢啲逗留嘅問題，咁佢就可以降低個價錢，咁就變咗馬來西亞其實越嚟越多人係中意喺屋企畫呢個山水畫喺個樓梯口嗰度嘅。當然呢個技術都係值得我哋學習，所以我講嗰啲師傅過嚟嘅時候，其實我哋都應該向佢哋好虛心咁樣學習。呢個係非常之重要。係簡單啲講句呢，已經開放開，我哋嘅呢個薪資唔可以再係咁噶啦，兄弟。要係企上嚟，直頭就要真係認真咁樣去睇一下。每一個佢哋過嚟嘅帶翻嚟嘅嘢係啲咩？準備學習，準備去做得比佢哋更加好啊！先模仿後超越佢哋，其中之一招。啱。好，今日到此為止啦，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各位。See you next time。